好，我哋要加條線就係 AE 啦。咁加出嚟之後咧，我哋要揾呢個角嘛。咁呢個角 BOE 咧就係圓心角。咁呢個圓心角對應嘅圓周角咧就係 BAE。咁因此咧，我哋需要揾個 BAE 幾多度？揾到嘅話咧就簡單啦。好啦，咁揾呢個幾多度嘅話咧，就爭由於20度已經知道咗啦，即係剩翻呢一半未知。咁呢一半咧就睇下呢一個 ACDE。ACD 係一個圓內接四邊形，咁圓內接四邊形咧就對角就加埋係180度嘅，咁呢一個角同埋呢一個角150度咧加埋就係180度啦。咁因此咧呢個角咧就係180度減翻150度，即係30度啦。咁30度再加20度咧，就呢一個角咧就變咗係50度啦。所以呢個50度嘅話，咁圓心角係圓周角嘅2倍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100度咯。